大家好，follow 我係潘龍，歡迎光臨，記得第一件事 follow 訂閱 like 下 Facebook 兩個 YouTube 一個，不過未做之前記得嚟一嚟啊！呢個 Facebook 嗰個都係唔好忘記，跟住呢個好啦，跟住講公共交通嘅火車、電車有咩關係啦啊？香港唔同其他國家嘅車嘅路軌係，我哋嘅香港就係電車，但係外國咧就係都係電車，點解做火車咧？唔知點解係啦，顧名思義啦，即係有個火車同電車好大分別，有個窿，呢個都係電車軌啊！香港同日本一模一樣噶啦，但係香港咧就係雙層，以前係個單層嘅，好似呢啲咁。輕電同龍緊唔係嗰隻啊，即係一條爛一條鋼嘅啫。呢度咧就係輕鐵嗰條爛線嘅啫啊，類似嘅啊。點解會咁咧？香港係雙軌啊嘛，日本都係，不過條拎咧唔同嗰啲拎嘅啊，係啦。嗱，我哋交通文化差異有咩咁咧？係嗱，電車係逼啦，有外國咧就係咁，好似地鐵差唔多嘅，係啦，唔一定鐵路，電車係路面啊。香港咧啲路面人少，唏噓嗰啲路多啦，車多啦，所以香港交通係未火車啊、電車輕鐵唔一樣嘅，係啦。纜車都唔一樣啦，呢個日本當地咧同香港有啲似，有啲唔一樣嘅，係啦啊。四燈大燈，中間咧有個水杯。嗱，電車都有個水杯喎，喺電車嘅中間司機位或者嗰邊都有嘅，見到啊？路線牌個一模一樣噶啦啊！有啲係有，有啲係冇嘅。啊，呢個係路線。第二本咧就係車頭同車尾，係點解？文化啲交通路線差異就係咁嘅啊。當地同我哋嘅當地唔一樣嘅啊，冇錯。嗱，呢個都再呢個好似60-70人啦，呢個咧好似在130、200人度啦嚇，當佢真係啦。有咩唔同？呢個係兩邊嘅電線板，呢個都係電線板，一個鋼，好似嗰條3條棍嚟嘅，係啦，係好大分別嘅。燈咧就係5盞燈，呢個咧好似4盞燈，冇錯，係就係呢度啦。放翻住先，好。跟住睇埋我哋香港嘅電車啦，啊，冇錯。好，時間到，係啦。好，多謝潘仲龍嘅 follow，多謝晒，歡迎光臨，我下次再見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YouTube，Facebook 吧 YouTube 吧，訂閱 like 下同有個鈴鈴，拍完喺嗰度錄播噶啦，多謝收看，記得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晒，記得 follow 啊，拜拜。